Hello，大家好，歡迎你哋嚟到 Angela Insight 呢個平台。我呢個平台呢，係想請我哋香港一啲好出色嘅舞者，無論咩 style 都好啦嘅舞者呢，嚟同我傾下偈。你都知道我好中意傾偈㗎啦。咁今日呢，我邀請嘅舞者呢，佢認識咗佢14年啦。當佢唔係好識跳舞，都識地跳舞。去到而家呢，佢已經有自己嘅風格，有自己唔同嘅領域去發生。我以前做嘅 project 啦，譬如排謝安琪嘅演唱會、排泳兒嘅演唱會咧，佢都係我一個好好嘅幫手，一個好好嘅 assistant。而家咧當然唔係啦，佢自己已經可以排舞、教跳舞，或者佢嘅能力已經好強，已經係大個女啦。咁我所講嘅人咧，今日就坐喺我身邊，佢就係阿希。Hello， 大家好，我係阿希。Yes。多謝你接受我嘅訪問啦！我哋咧成日都傾偈嘅，係咪？好少將我哋真係平時傾偈。你喺14年裏邊，我哋傾咗無數次嘅傾偈啦。好少將我哋嘅傾偈咧擺入去鏡頭前邊。咁今次就係我想做呢個 project 嘅目的，想畫下你啲嘢，俾唔認識你嘅人去認識。嗱，希，咁當然我認識咗你14年啦，好知道你個 background。不過我想由你自己去親自介紹一下。你個 background 點解你會選擇咗跳舞呢條路咧？咁大家好啦，咁我阿希啦，咁之後我而家係一個 professional dancer 啦，咁之後我教嘅 style 就其實而家嚟講比較叫特別少少，因為我主要其實教 choreo 嘅，咁就係一啲比較 flow 啊 texture 少少嘅動作嘅 choreo 啦。咁之後我點解會跳舞咧？我由細個跳舞係因為細個好中意嗰啲J-pop 嗰陣時，唔係 K-pop， J-pop 當時係中意啲 J-pop， 咁所以開始咧即係望到啲人跳舞型啦，咁就開始慢慢跟啦。咁之後就慢慢去到學去自己喺教會之後揾人帶我去 studio 上堂，咁之後就來回咁啦，到最後去到大個咗就真係本身想放棄㗎啦，但係去到 Ivy 又突然間都係好中意，咁就入咗 SD 肯定做啦 Showbiz Project， 咁就開始行呢條路啦。係啊，因為我哋嘅 Showbiz Project 咧都即係大話都成就咗好多好出色嘅舞者啦，喺一個即係我哋叫做 commercial 嘅行業啦，未必係街舞界。但係我教咗，我諗下，即係你係其中一個，我都教咗喺呢個 project 裏邊大概9至10年嘅時間，有成100幾個人。咁當然有啲人就係跳下，有各自嘅原因唔再繼續呢個行業啦。咁好似你咁樣留得低，一定係有啲原因嘅。留得低一定係你都頗中意呢一個跳舞呢件事件，所以你先會繼續尋找去留低。咁嗱，14年裏邊，我識咗你14年啦。Of course， 我睇住你嘅成個成長啦。我哋喺跳舞裏邊咧，都唔係話我想跳就跳，或者我想做就做，一定有好多起伏㗎。我想你分享一下，即係譬如喺呢個14年裏邊啦，喺你嘅職業生涯裏邊咧，最難忘嘅或者最大嘅挫折係一啲乜嘢？我反而調翻轉，好想聽呢啲，即係好想同你傾下，了解下你。最大嘅挫折應該都係入 showbiz， 因為我以前好搞笑㗎。我細個咧，我唔係跳女仔嘢或者跳 technique 嘅，我最細個係跳 breaking、popping、locking 先嘅，因為細個就係中意睇 J-pop， 係啦。大家如果又知道係咩事就有年紀啦。所以我細個係中意睇，我見到啲男仔喺度炒 break 啊，之後 popping 好型啊嗰啲。所以我最開頭其實係去個 studio 上咗1個月，係其實都係類似 hip hop 嘅嘢啦。之後係開始係去街度跳 breaking 啊，之後同埋 popping 嗰啲嘢。但係幾得意嘅一樣嘢係嗰陣時，其實例如我跳 breaking， 我已經係我中意地下好 fall 嚟 fall 去嘅動作咧。咁所以其實再大個而家諗翻咧，其實等於好 contemporary 嗰類嘅嘢。其實原來細個自己已經好中意嘅。咁之後再大啲嘅時候就hip hop 啦，之後去 new style 啦。
咁所以我入去 showbiz 之前，其實我係冇學過 technique 嘅。咁所以就係臨 showbiz 之前有1個月嘅時候，我唔知老師仲記唔記得嗰陣時開始去將勤補拙啦。咁之後為咗去 audition 啦，咁之後就深刻入咗啦。所以我入去嗰陣時係。哇！全世界都 people 上嚟啦，得我一兩個人係完全冇 technique 啦，所以嗰個時候係都真係幾挫折。人哋一嚟就2個圈啊，或者咩，我完全係唔識啦，乜都夾硬嚟啦。咁之後，所以另一樣嘢都好令我好決心咁，我唔得，我一定要做好佢，就真係好乖咁。嗰排係真係完全冇再跳 hip hop 啊或者成嗰啲。就淨係每個禮拜除咗 training 之外就狂上踢啲堂咯。咁之後都好彩係有用嘅。嗱，我好想喺呢個位裏邊打斷下你，即係因為嗱，譬如而家睇我哋，如果有機會睇到我哋呢個訪問嘅時候咧，好多時我哋啲 dancer 成日講 technique，咁我自己好想解構下呢個名詞。咩 technique 咧？基本上就係一啲技巧動作喺我嘅即係範圍裏邊去。當我 set up 呢啲 project 嘅時候咧，我都係想有機會俾到喺香港另類嘅舞者啦。如果我哋冇機會入演藝學院跳芭蕾舞、中國舞、現代舞咁或者當代舞嘅時候，又或者唔喺出邊去跳芭蕾舞嘅地方去訓練我哋嘅技巧，我哋點樣去訓練咧？咁所以嗰個 project 咧就係你講開，我哋就係想 set up 去做一啲訓練啦，去俾一啲冇基本知識嘅舞者，去知道點樣認識自己嘅身體，嗰個係一個 main point。咁整下咧，啲人就將咗呢件事件變成講一個技巧。放我嘅技巧就係點解對於你咁辛苦咧？因為跳舞有好多範圍㗎，有好多即係地下啦，頭先你講嘅地下動作啦，我哋 middle level 中間啦，或者高向上發展嘅動作啦。咁我哋 mainly 都係呢3個層面。咁但係當你要做好嘅時候咧，個肌肉要有一定嘅 support。所以嗰個訓練咧就係令到你肌肉有一個能力，就唔係淨係我哋呢個舞，係跳所有舞都需要有一個基本功咯。如果你冇呢個基本功嘅訓練，你再上去咧都好難，同埋係體力上咯。有陣時我幫你做 training 嘅時候，就係我哋坐好多啦，玩遊戲機好多啦，或者睇電視好多，我哋冇咗一個體能嘅鍛鍊。咁到我哋嘅腦諗到，但係我哋嘅身體好似冇咗呢個基本嘅層面咧，係 execute 唔到你嘅大腦所諗到嘅嘢。唔知你覺得啱唔啱咧？喺呢個層面裏面，所以變咗你啱啱入嚟嘅時候咧，好似冇咗嗰啲favorite 嗰啲 body language 啦，好難去冚到入去我哋嘅 project 裏邊，會唔會係咁樣發生啊？所以你覺得咁難？一來啦，因為始終可能即係你之前唔會有咁高強度嘅 training 去發生啦。咁另外同埋係例如一啲比較例如要好 square 嘅嘢嘅時候，可能你外邊其他去呢啲 style 其他 style hip hop 少少嘅時候，未必會將個人去到咁 hold 到咁 square， 或者去 sustain 到咁多嘅嘢，比較 contract 多少少嘅嘢。咁所以一開頭嘅時候，對於我嚟講，同埋比較多 alignment 上面嘅嘢，始終以前例如以前都係上一啲好爆啊好咩嗰啲，未必係咁要好 sustain 一啲比較好控制型嘅嘢，所以比較難 control 咯。所以就咁啱就好彩，真係有個咁嘅 training 去 develop 到我可以有另一邊嘅嘢可以發生。我都知道，即係譬如我幫你哋做緊 training 嘅時候咧，你哋都會面對好大嘅 frustration，即係話成日都唔知。即係我因為訓練嘅時間好長啦，變咗你哋會有好多嘅 question 啦，身體做唔到啦，唔知自己想唔想繼續啦。同埋我覺得我喺個過程裏邊，我最感受得多咧就係你哋亦都好堅持，因為一就係仲返緊學嘅，二又做緊 part time，三我哋一個星期做3次，但係每一次都係差唔多4至5個鐘，然之後你哋仲要練習。仲要做足功課，咁我好想揾翻呢樣嘢出嚟，就係希望都俾而家嘅 generation 去睇下。雖然佢哋唔係入 academy， 但係我哋嗰陣時嘅訓練都係一個好 tough 嘅訓練，好似又要做功課考試啦，自己又要識編舞啦，又要逼你哋去表演啦。我而家翻轉頭去諗咧，係好多嘅。咁但係對於你遇到呢啲困難，對你而家係咪有一個好嘅幫助咧？我都好想了解翻。
其實我覺得最大首先第一樣嘢一定係個意志力訓練啦，因為我到而家我都唔明點解嗰陣時捱到，因為係我自己有少少 specific 嘅，因為我讀緊書啦，另外係我每朝其實仲翻緊 part time，係咁之後咁我係仲要因為嗰個 part time 係我住嗰陣時住觀塘，咁個 part time 喺屯門，咁其實我每朝要6點起身翻工，翻到8點半翻工啦，翻到6點半之後就趕出嚟上 training，再翻嚟呢邊香港，之後再翻嗰陣時翻天后之後8點半上堂上到12點幾啦，咁之後有時仲要再排埋 showcase， 之後2點幾翻到屋企3、4點，每日瞓2個幾鐘，我諗都有年半以上時間都係咁樣去發生緊，而仲要讀緊書，仲要維持學業嗰陣時係唔知點捱嘅，咁所以第一樣嘢呢個係證明嗰陣時真係好有火、好有意志、好想衝去做一樣嘢。係啊，但我中意呢個感覺，因為年青人啊嘛，如果你冇咗嗰個火，冇咗個意志，你其實你中意啫，但係如果你體力上 support 唔到，你都好快會 give up 咯。就因為你好中意又有嗰個意志，所以將嗰件事件再繼續延續發生或者繼續成就咯。嗱，除咗呢一個，你會 facing 到呢啲問題，即係最大啦。咁仲有冇另外一啲，你會覺得哇？真係好難承受，因為14年啦，你講緊你第一次面對嘅係 training 嘅時候啦。咁之後，譬如你 graduate 咗，或者你開始去做嘢啦，有冇再面對另外一啲問題？最開頭嘅應該係即係始終我比較細粒啦，而嗰陣時始終仲係新人，能力上可能未係咁好。咁其實我唔係好多 show 做嘅。咁所以就 keep 住都係part time 住啊，或者接下好細 show 仔。咁有少少個心有啲唔舒服，係即係見到側邊嘅人，大家都好多嘢做嘅時候，自己可能都仲係咁樣。但係嗰陣時就會唔緊要啦，咁我繼續練好啲，繼續捱住先啦。應該掂到有一日係爭個機會啫，咁嗰啲。因為呢個都係喺香港裏邊成日都面對嘅問題，即係大部分啦 stage 上邊啦，我哋嘅導演啊，或者我哋請嘅唱片公司都會需要一啲比較漂亮、比較高嘅dancers 啦，即係舞者啦，無論男仔又好、女仔又好。咁我覺得喺表演行業上邊咧，我哋都需要訓練自己嘅身體，或者我哋肌肉能力，所有嘢都會好。我哋冇理由突然之間好撇咁樣。咁但係對於高度咧，我哋又冇得去增加噶嘛。所以對於你係喺呢個level 上邊咧，係都好多掙扎。而家我嗱如果你14年，即係你大概10年前啦，我講緊或者12年前啦，其實會面對呢個問題都幾多。而家嘅 dancers 幸福啲，佢哋好快我望到咧，即係我而家都做緊喺呢個行業裏邊都做緊一啲嘢噶嘛，好似未有好多嘅訓練或者未有好多嘅嘢。然後我哋冇訓練好多 dancer， 變咗咧佢哋好快已經可以做演唱會啦，好快已經走埠啦，又甚至乎未做過 stage 咧都可以做一個 proper 嘅即係演唱會啊咁樣 ，and then 都個高度上邊咧又冇咁講究喎，因為選擇唔多，所以我哋都總之跳得好或者可以做到嘅，我哋都可以跳。咁同埋世界，我覺得改變咗咯，所以個高度上邊已經未必係一個問題。我叫 issues 去發生咯。咁我又想問下，即係想你都同我一齊分享下。我睇住你嘅變化好大，即係你之前學 breaking、學 street dance， and 你入咗嚟咧做一啲比較我叫做係一個jazz contemporary 嘅訓練啦。咁到後期我請咗一啲老師咧，佢哋係喺contemporary 好 strong 嘅。我又見到你會走去學喎。跟住咧，我又會見到你突然之間有一日，你話俾我聽，老師啊，我要 join 一個 course， 我 join 咩 course 啊？你話 drama， 我話interesting， 因為跳舞嘅舞者好少第一日 join 一個 drama 嘅 course 或者 class 噶嘛。咁你個變化上邊，譬如你頭先有 mention 到自己會跳一啲我哋叫做 choreograph， 我叫做 open style choreography， 即係 base on 你自己嘅思想形態或者你對音樂嘅了解去編排。咁你喺呢個過程裏面，你係點樣去進行或者演變，或者你中意乜嘢 style
或者有啲乜嘢嘅舞者影響咗你要去咁樣行咧？係喺你身上會揾到呢啲特質啊？首先係點解我會去上咗 drama 先咧？係因為嗰陣時曾經有個老師同我講過嘅，你嘅氣場好大，但係大過能力。咁所以我後尾其實我會變咗一個我好執着於，例如我要去嘅力度，我要去嘅角度，所有嘢我要好精準，所有 counting 好精準嘅一個人。之後啦，到後期再少少，另外一個老師會同我講，阿希你跳得唔差，但係唔入骨。咁所以咧喺呢個位嘅時候，就係好似每個人都而家大個諗翻，就係大家主觀睇法啦。咁但係我都多謝有呢兩個人嘅存在，亦都令我我會去執着於自己嘅能力上。然後當我嗰下我覺得揾唔到自己嘅時候，我覺得 drama 係始終你要演繹一個 character。其實入唔入骨嗰樣嘢就係你演唔演一個 character 啊嘛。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嗰一刻，我就覺得突然間其實會唔會 drama 幫到我咧？咁就開始有呢樣嘢。但係嗰陣時都係成班一齊去試啊玩嘅。咁過多2-3年之後，就真係認真去真係跟 drama 老師去學啲 acting 啦。你都好好啊，因為唔係話淨係嗰陣時候學個 drama， 學咗一個 course， 咁你就停止。去到今日，就算我而家同你做緊呢個訪問，after 呢個訪問之後，你都係繼續呢個 drama course 或者呢個 class 係繼續延續嘅喎。It means 你對呢一方面都有即係一個追求咯，即係同舞蹈一樣咯，你都冇放棄，一路去將自己個 style 去 adjust 啦，將自己嘅能力去 adjust 啦，即係 drama 亦都係一樣。咁喺你過程裏邊有冇一啲即係舞者對於你會有好大嘅影響㗎？就係香港又好，外國又好，你會因為係呢個舞者影響到我，或者呢種 style 影響到你自己好深嘅。有兩個嘅 Julia Myers 同埋 Chris Martin。我 favorite 其中係因為係嗰種 Julia Myers 係好 storytelling 嘅。之後另外Chris Martin 對我係佢個身體、佢個 texture、佢個 musicality 嗰樣嘢會好令我去再例如我喺個音樂上面點再聽得再仔細啲啊。之後同埋佢哋夾埋嗰樣嘢就係好講緊古仔嘅時候，其實你原來可以好多嘢一齊進行緊咯。係啊，呢兩個係非常之好，係。咁但係我都想 mention 下啦，如果我哋聽緊即係睇緊我哋呢個平台嘅時候咧，Julia Myers 啦或者 Chris Martin 啦，都係我哋喺一個香港嘅 dance festival， 我自己邀請咗佢哋翻嚟去做一個 dance festival 俾 cast 你哋啦，甚至乎 Julia Myers 或者 Chris Martin 都有幫我哋排個舞，然之後喺我哋嘅 dance festival 嗰度做表演。因為我覺得呢個緊要㗎，個 impact 我哋唔係淨係睇 YouTube 上邊，我哋真係要親自去上堂去感受成個佢哋嘅能力。即係譬如頭先你講嗰個 dynamics 啊，或者 movement 嘅 texture， 如果你冇親身感受咧，好難。我自己都有就入去上 Julia Myers 嘅堂啦，都好難上，同埋佢哋嗰個影響力好 powerful。一堂裏邊即係佢哋兩個舞者都係啦，喺個堂上邊都可以令到我哋身邊上緊佢堂嘅舞者咧係會受到感動。呢件事件都好 amazing，因為我覺得做跳舞嘅人點解我哋咁想去做跳舞？除咗for自己之外，都希望有一日好想去同人分享我哋自己本身有嘅能力。咁我喺呢個問題裏邊就係拉過，好似而家咁樣，你應該都即係喺一段時間學習之後咧，你都有去教堂咯。咁喺教堂裏邊有冇一啲嘢想我哋一齊分享嗱？我係教你啦，咁但係而家都係你哋嘅世界啦，你哋會開始落去教好多唔同嘅學生，大人又好，而家 young generation 又好，有冇一啲關於教學上嘅理念或者一啲感受想分享下？教學上嘅理念，我而家反而會着重於點樣令學生嘅身體可以知道咩係 neutral 最中間，因為大家好多
以為做唔到嘅動作或者棘住嘅動作，其實唔係做唔到，只不過係個人嘅習慣令到你個身體棘住咗。咁所以其實你只要識得將佢開發翻出嚟嘅時候，其實好多嘢係做到嘅。係。同埋另外就係我會想教學生咩係自然流露嘅情緒。係因為好多時係大家都會好有 feel，但係嗰個有 feel 係你覺得有 feel，而未必係你會去觸動到觀眾。而我好想教嘅係點樣去你都可以去觸動人咯。我多謝你講呢個 topics 啊，因為又係我教咗跳舞咁多年啦，或者睇咗跳舞咁耐啦。有陣時我會睇到有啲即係學生，咁當然佢哋未必係一個 professional， 佢哋都係一個好中意跳舞嘅學生啦。佢哋有好多 showcase 表演，咁我就其實好 appreciate 佢哋勇敢喺個showcase 裏邊表演。有陣時個感覺上面咧係 too much for 我，即係譬如聽到一隻好有感情嘅歌，可能就係個樣做咗咁，但係裏邊嘅身體冇呢個質感或者個 movement 嘅 texture 未去到。你如果有呢啲咁嘅 class，可以其實真係幫助到佢哋去點樣去發揮佢哋內在聽到個歌嘅時候，或者嗰種情感點去做呢個 presentation 係一個好好嘅事件。有冇啲方法㗎？即係好想八下我真係純粹一個分享，因為我都有教 class 㗎嘛，到而家咁好想了解下有冇啲你有啲咩 exercise 可以幫到佢哋，或者你喺你 design 你自己教堂嘅 class 裏邊去點樣去 follow個流程咧？通常例如如果真係要教一隻會講情緒嘅嘢，咁 step 要完晒，佢要完全清楚晒所有嘢啦，即係要佢完全理智地去跳舞先啦。咁之後就係要開始入去一個叫做 guiding 嘅位，你喺嗰個位嘅時候要嘗試勾，其實都好叻嘅，因為要真係咁樣勾出嚟，或者即係課堂還好啦。你如果真係要咁樣勾出嚟一個表演入邊，其實係都一定要好善思啊先做到。咁之後勾完出嚟嘅時候，就係要俾佢試下放晒出嚟先啦，因為通常第一下係一定空白嘅。咁所以之後再俾佢哋再試嘅時候，你就可以微調邊啲位其實你係用緊狀態，邊啲位係用緊你嘅即係身體去跳舞。因為同埋係好常嘅一樣嘢係大家會大家有感覺，你會唔想你會想俾佢出嚟。因為始終跳舞一個喐動，一喐動嘅時候就係一個類似你舒緩焦慮嘅感覺，係咁，所以當你要去食住呢樣嘢，俾佢留喺你嘅身體嘅時候，你要選擇要俾佢識得原來我可以留低呢度感覺去幫你推行去你去跳緊呢隻舞，咁都係一個俾佢哋要去 execute 嘅嘢，因為始終少呢啲，係。你講到呢個少咧，我都即係你一路我哋以前成日都傾偈啦。你係選擇咗一條好難行嘅教育道路。係你知道喺香港咧，如果我哋跳我唔可以講 K-pop 咁樣，我唔想用呢個形容詞，即係一個Korean 嘅一啲文化啦。咁當然因為呢個太盛行喺成個世界啦，咁會易啲咯，會易啲教學啦。又或者跳我哋jazz funk。易啲教學啦，又或者前一期中意大部分嘅人都會跳 urban，不過而家個名可能有少少 slightly change open style choreography 會易啲盛行。咁但係你行咗呢條路，真係會少學生，你會唔會擔心？或者你咁樣行嘅時候，會唔會擔心你自己係冇乜學生？因為我嚟跳舞係開心玩嘅啫，你教啲我咁深入嘅嘢，我會走嘅喎，會唔會有呢個 worry？咁的確係小眾嘅，但同埋 even 我去教緊身體嗰樣嘢都個 texture 或者個 flow 其實都佢又唔可以完全叫 contempt，又唔可以完全話係 hip hop， 係其實我自己已經之前會好 struggle 呢樣嘢，但係我而家覺得佢純粹係一個 movement 咯。咁所以，但係我個身體
去 feel 到或者個身體擅長嘅，咁我咪用呢樣嘢去教。同埋咁始終我嘅堂有 exercise 㗎嘛，咁 exercise 我會盡量開發一啲大家唔係成日會用到或者去矯正一啲大家平時原來一路你個肩胛骨都唔識開嘅，之後或者其實一路肋骨都係頂起，其實你一路都用錯位嘅。我會嘗試，如果我望到嘅，我會逐個去執咯。咁起碼大家去慢慢，我見到大家慢慢變到開始識做嘅時候，咁呢個都夠啦。同埋嚟講狀態上，其實反而大家其實有興趣呢樣嘢，係非常之好。係因為其實我自己都有教狀態一啲 training 嘅嘢嘅時候，其實跳舞嘅學生係你係肯放情緒出嚟，只不過係你唔識用，因為大家嘅 inner picture 係好大，你其實個想像力好豐富，亦都其實我望到其實好多人都望到，只不過係當呢樣嘢你等於其實好似 drama 你有對白，只不過我哋係用緊個身體去講，你未係幾識將你個情緒放落個身體去講出嚟。呢啲都好啊，因為我哋可以分享一下有陣時，譬如頭先你講到個 topics 啦，唔可以叫做 contem， 又唔可以叫做 street dance， 因為好多時我哋都避談呢啲即係呢啲 topics 啦。但我覺得我哋去分享嘅時候咧，因為你有一個唔同嘅 background， 可能有啲人都唔係好認識，就係你做咗前期。就算喺我哋嘅 project 裏邊咧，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 style 去訓練。咁到訓練咗之後，到你 mature 嘅時候咧，其實你係揀緊你要行嘅方向。之後咧，我係見到你嘥咗好多時間去 take 好多 contemporary dance。and then 有外國嘅 guest 過嚟嘅時候，你都去學一啲唔同嘅 urban style 啦。and then 再喺一度嘅 training 裏邊咧，你亦都會去學一啲 hip hop 嘅 style。咁 hip hop 係 under street dance 嘅其中一種。可能亦都係你 take 咗一啲 drama 嘅 class，咁變咗咧，你個身體上邊咧就大家都唔係好了解 as 一個老師或者一個 professional 嘅 dancer 都唔係咁單向性，淨係得一個 style。你可能個身體裏邊已經 merge 晒所有你認識嘅嘢，再擺翻埋一齊，然之後而家你係去教緊你融會貫通咗之後，你想發生嘅一啲斜啲，我可唔可以咁講啊？係呢件係好事嚟嘅。因為唔係，即係我成日都認為咧，每一個人或者每一個 style， 你自己啦，即係個舞者自己本身啦，都好 unique 嘅，係因為你個 background 個過程或者成個 history 個經歷個學習舞蹈嘅學習生涯有唔同啦，所以先成就咗一個好好嘅舞者，或者再個舞者晉升到如果有興趣教跳舞，就好似你而家咁樣，去成就咗一個用心去將你所學嘅知識，即係舞蹈知識去一齊分享。係一件好嘅事，你要繼續啊！即係唔好咁快，係啦，唔好咁快結婚，因為好難㗎。即係譬如你上堂嗰陣時候，人哋嘅 class 一嚟就30-40個，你可能得10個。我都有呢個狀態，但係我諗中意教跳舞分享或者中意嘅時候 ，it doesn't matter 你係幾多個人，你都好想將你嘅嘢同你中意上你堂嘅學生分享，所以你要 keep it up。咁基本上，當你教學嘅時候，你都即係會排 showcase 啊。你有乜嘢自己係好想喺個 choreography 上面 ？choreography 嘅意思係編舞上面，你好想有啲乜嘢嘅 message 或者有啲咩 style， 想喺你個編舞上面發揮，或者想觀眾睇到，或者你自己想排一啲嘢。課堂上其實我有啲 free flow 嘅，因為我有時我中意排啲可能純 musicality、純 texture、純 flow 嘅。但係有時可能一啲歌我覺得有意思，或者我想去講一啲故仔嘅時候，我都會排。但係如果 for showcase 嘅時候，我通常都中意排啲有 storytelling 嘅嘢。之後同埋另外，例如咧，可唔可以俾 example？即係你曾經排過係一兩個 example，即係 storytelling 咁佢係點樣咧？我哋個即係純粹個 image 上邊，但係呢個感覺應該係點樣？係咩叫 storytelling？之前 SD 叫我第一年真係轉咗 style 嗰陣時排咗隻叫無望花啦，咁之後嗰陣時就其實係類似講緊其實係去送走一個你離開咗嘅嘢，
咁之後所以嘅人係嘅人或者物件件所以因為嗰個好搞笑，我自己都我係因為我知如果老師一出嚟一有樣，通常你就會望住老師，所以我直情係叫我揾人幫我定 design 一嘢笠住自己個頭，我就係負責行。因為我覺得係要有一個人咁樣有一嚿嘢喺度出現，但係我想個 flow 喺翻學生度，咁所以我自己去做咗呢樣嘢。咁之後呢個係第一個啦，之後例如上次20週年排小盒啦，咁小盒嗰次其實係類似講緊一啲類似去要去抗爭呢啲嘢嘅嘢，咁之後。咁呢兩個係一啲比較都係 storytelling 啦。另外仲有個係children song 之後呢個佢係講緊點樣去揾翻內在小孩，你點樣可以用最 sincere 嘅笑容去對待翻所有嘢。係因為我自己中意去你排緊一個 showcase 嘅時候，我想最尾係 for 學生你類似一個 therapy。可以放開一啲嘢，我自己會比較中意咁樣嘅 for showcase 嚟講。非常之好啊！因為我覺得每一個老師或者每一個 choreographer，佢哋所經歷唔同啦，好似頭先我 mention 咁講，係一定有啲 message 想喺你個 showcase 裏邊去同學生分享咯。咁但 in the future 你即係有冇諗過你如果再排嘅時候，有啲咩作品你係好想，或者一啲咩 style 或者一啲咩感受你係好想？即係 deliver 㗎。我如果再嚟有 showcase 嘅話，我反而想試下排翻，因為次次都好似係排到好 sad。係好 sad 啊！次次睇你嗰啲喊啊，跟住好 sad 啊，你啲學生又咁樣。之後我係想都係有個 release 嘅感覺，但係我想試下排下啲開心少少嘅嘢嘅，因為都大家會例如大家中意嘅即係抒情嘢，都係比較例如一啲傷感啊，係的確呢方面係亦都容易啲帶大家入情緒嘅。咁但係其實狀態下其實都有好多唔同一啲開心愉悅嘅嘢嘅，咁所以唔一定街狀態係講緊加入一個傷感個感覺去邊嘅，咁所以都想試下，或者直情係排一啲完全零狀態純一個 texture movement 嘅，都想試下。係都想試下排。係咯，慢慢去發掘同埋要嘗試咯。有陣時我講即係排舞，我哋心目中諗咗好多 idea 嘅，但係純粹諗唔去 execute 好難。我冇相信，即係我諗我自己啦，我以我自己嘅經驗或者我去 observe 啦，好少排舞一排就已經變成一個好出色嘅排舞，或者已經係咁樣，因為都要經過一個經驗啦，逐個位嘗試 fail。失敗咗啦，再嚟，再加入一啲元素，然之後再諗，再抌走，再用 lighting， 再用音樂，再用人，再用 pattern， 即係好多架構學。排舞唔係一個咁容易嘅事件，即係對於我嚟講，同埋中意諗跳舞，亦都係一件好難嘅，即係你唔中意你其實就係齋跳舞啦。咁但係真係要排舞嘅時候，就係需要有個思考咯。我哋咧即係傾咗咁耐，即係有排傾啦。即係如果要傾，真係可能10個鐘都傾唔完。不過我想 follow 最後一個問題咧，就係你點樣睇將來，即係未來喺我哋香港呢個即係你自己做緊舞者啦，做緊老師啦，做緊 choreographer 啦，你點樣可以睇香港呢個你自己咧嘅發展啊？將來有冇你會唔會繼續再行落去，定係話哎呀搞唔掂，揾唔到食啊？即係大家最 concern 係呢啲問題啊，係啊。會唔會繼續？其實點都係想繼續嘅，咁始終係中意呢樣嘢。咁但係我會知道例如自己我想去排啲乜嘢，亦都我好想係真係可以將例如我學緊嘅唔同去 drama， 因為而家例如我一陣間去上嗰個啦，咁佢係一個類似係camera acting 嘅嘢，咁所以其實除咗而家好多嘢係關於 stage 上面嘅時候，另外都會想試一啲可能 camera 上面嘅嘢，咁始終學嗰啲嘅時候
對於鏡頭要去知個點樣用法，其實都即係你始終鏡頭上面唔係淨係大頭啊，唔係淨係成身啊嘛，就係啦，有大頭有剩嗰啲咁，所以你會開始去留意多咗。咁所以例如 choreo 唔係淨係得喺 stage 上面會去，例如一啲想試下一啲關於拍片上面嘅嘢，可以點樣去玩啊？咁嗰啲其實都係另一種方法去都係繼續去行一啲叫做都係關於跳舞上面嘅嘢。即係對於你自身嘅身體嘅 research， 呢個 research 係唔同 formats 嘅 research。除咗 movement stage 上邊，譬如我哋點樣望住個鏡頭，同個鏡頭去做拍 MV， 咁都係一件可取嘅事件咯。但係你會繼續跳舞排舞咁樣。但係你有真係問呢個問題就係有冇一啲障礙啊？Sounds like 譬如我同你傾咗一段時間，即係喺呢度坐喺度啦，你都好 calm 嘅，好裏邊嘅，即係帶我哋遊走嘅。你有冇啲激動㗎？有冇啲嘢係哇，其實好難㗎，做唔到㗎，又或者都唔係咯，點我都做到㗎咁樣。可能我個人會好高入上 flow， 即係我覺得呢一刻冇唔代表之後冇㗎嘛。咁但係我可以做嘅就係有嘢嚟嘅時候，我咪盡力做好佢咯。同埋例如我有嘢要去想追求嘅時候，我就會追求咯。非常好。係啊，因為咁除非我真係窮到完全冇錢，真係要再去打其他工，真係要咁樣啫。如果唔係，點都暫時都生存到嘅。咁所以就會繼續去做翻自己想做嘅嘢，想去嘅。係啊，我問呢啲問題，因為都喺香港裏邊都好現實嘅問題啦。而你係我教咗咁多嘅人，即係其中一個，我哋都要面對一啲現實上嘅問題，尤其是即係 freelance 嘅 dancers 咯。我哋冇一個公司可以請到我哋，冇一啲好 solid 嘅，即係你一定要返朝九晚五，都係一啲 freelance 嘅工作。咁所以喺 freelance 嘅世界裏邊，都係要自我嘅一啲 discipline 啦，自我嘅一個增值啦，自我去追尋自己嘅一個價值，或者你喺呢個 society 上邊嘅你自己用到自己嘅一個方向咯，咁樣。係啊，好多謝你今日即係嚟同我傾呢個偈，因為呢啲我成日都叫做即係傾偈，我哋會挖掘大家再認識多啲，唔係淨係我去 interview 你，其實喺我同你傾偈之中，我都會再 feel 下，識咗你14年，但我都想 feel 下阿希去到而家係點樣咧，所以就點解好想同你再傾偈，同埋你喺呢個過程裏邊會唔會突然間走咗啊？因為老師係會好關心。咁當我同你傾緊偈嘅時候，我覺得我哋會大家有咗呢個 connection 喺度，原來大家都會 support 大家繼續去嘅，繼續去跳舞嘅，繼續將我哋好嘅 elements 去同我哋認識嘅學生分享，已經係一件好開心、好幸福嘅事。Thank you so much，多謝你今日。Thank you。Yes。拜拜。